Party 啊！咁我哋今晚 Music Night 除咗係 Disco Night 之外咧，我哋仲揾咗一班演員就係 Call 嘅演員上嚟傾偈啊嘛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揾單元3嘅演員一齊傾偈咯噃。係啊，仲有我哋嘅幕後功臣啦，喺晒度啦，3個單元嘅演員都喺度啦。咁啊，不如由小谷開始介紹我自己啊。Hello， 我係谷祖琳，我係單元3，咁我嘅角色叫做依婷。Hello， 我係黃德斌，咁我角色係叫我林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單元3嘅邵美君，我係林生個太太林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湯俊業，我喺 Call 入邊咧係飾演控方律師嘅，我個名咧叫做謝松章，我係阿張達倫達倫咧阿 Vincent 咧佢嘅對頭嚟嘅，我有個徒弟啊，佢叫 Henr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嘉樂蘇嘉樂，我係飾演 Henry 嘅，咁我咧亦都係阿謝壯嘅徒弟啦，同埋阿腸嘅 best friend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肥腸徐浩昌啊！我喺第3單元入邊咧，我係飾演張達倫阿余大狀嘅徒弟，同埋嘉樂嘅好兄弟。歡迎晒，歡迎晒。係啦，咁啊即將播出咧就係單元3啦。咁得班小谷，我知道咧你哋就係單元3呢個故事入邊嘅案中人嚟嘅。你哋兩位可唔可以劇透啲咁多俾大家聽下咧？咁個故事咧就嗰個單元咧就由我飾演一個屍體開始嘅。哇！警方發現咗我呢個屍體之後咧，就案情就開始咧就去找呢個答案啦。咁咧我個身份咧其實就係林生啦、林太啦。咁小谷咧就係我嘅情人啦。咁哦。咁係啦，喺個酒店裏面發生。但係我點解會死咗咧？我點死嘅咧？咁就唔需要透露啦。係啊，咁就要睇啦。大家睇睇。係。咁啊，小谷咧？其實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，懸疑劇唔係話而家唔知發生咩事，我喺戲裏面都唔知發生咗咩事，蒙在鼓裏啊！你個角色係啊，所以咧，你如果大家想知道發生咩事，就真係俾心機睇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記得咁啊，不如我哋我試下問阿湯俊業阿 D， 會睇下佢會唔會知多少少，可以透露多少少先。咁我知道你咧就同阿達倫啊張達倫啊，咁戲裏面咧都係飾演律師啦。都係好朋友啦，咁你哋喺劇裏面啊，有冇啲咩火花咧？其實喺劇入邊咧，其實我哋兩個係同一個律師樓嘅。咁本身我哋兩個咧都與世無爭嘅，但係因為大家都好想咧，阿老細咧會升我哋，咁我哋就決定一齊接呢單 case。咁我哋喺庭上面咧充滿火花嘅，唔止，我哋仲會去踢波，我哋踢波踢到一齊打交添。哇！打到出球場，由 court 入邊打到出去。係。OK， 咁頭先提過啦，律師徒弟啊，肥腸，我見到你今日出咗個好型嘅 pose， 立晒頭咁喎。係啊。你呢個律師徒弟最大挑戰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對我嚟講咧，最難係要話到俾觀眾知我係一個專業人士，因為日常嘅我或者係觀眾認識嘅我都係比較貼地啊，所以突然間要俾到觀眾相信我係專業人士，我都花咗啲功夫嘅。哦，咁啊，立頭立得幾專業啊，我覺得 OK 可以。好，咁跟住落嚟，不如問下嘉樂啊，嘉樂你同阿肥腸咧劇裏面就係好朋友啦，咁但係咧就因為各自師傅嘅關係咧，令到大家要保持距離喎。咁呢啲男性之間嘅微妙關係，你喺劇裏面點樣表現嘅咧？哇，咁複雜嘅問題，你講得咁簡單。好曖昧啊！我諗啊，嗱，首先我同阿腸咧。真人都係好朋友嚟嘅，所以我估我哋喺個爭鬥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好努力咁樣去爭鬥，跟住做朋友嘅時候就好努力咁做朋友啦，係咯。收到晒，收到你。咁跟住咧，當然都想問下邵美君啦，光仔。嗱，你又覺得單
單元3最值得期待嘅情節或者元素係乜嘢咧？我為咗唔好劇透太多，我淨係講我自己個 part 啫。好，咁啊，因為我丈夫咧，佢一開始就係一條屍體啊嘛。咁其實我冇同阿德佢有任何對手戲，但係佢喺我腦裏面，我第一拍嘅時候咧，佢喺我腦裏面，我已經要同佢結一次婚，拍一次。好啦，你唔好講咁多，你唔好講太多，唔可以講咁多俾佢哋知啊！佢哋要睇嘅，佢哋要睇嘅。所以我好愛佢。係，我明白。我呢個訪問咧，我哋見到單元3嘅演員咧，都係非常之小心翼翼啊，因為咧希望觀眾自己去發掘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不如咁啊，我哋揾翻單元1嘅朋友仔一齊再傾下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同阿張金晴老師，Emotion 你好啊，想問下你嘅，咁啊，不如你講先啦，你頭先冇講。唔好啦，我呢啲留喺後邊啦，因為你係嘉賓啊嘛。咁啊，呢種即係咁傲慢又有龐大氣場嘅大律師，咁之前有冇做定咩功課嘅咧？其實演之前，我懷疑我自己平時係咪咁咯？哦，即係咯。咁但係嗰杯咖啡係咪你自己設計嘅咧？編劇咯，我編劇寫嘅。哦，編劇好。即係佢哋寫咗飲咖啡，我睇嘅時候，咦得唔得㗎？飲咖啡係咪淨係飲水先得㗎？即係佢哋又話冇問題，我冇問題咁啊飲啦，即係咁咯。咁咪我就係好集中咁飲咖啡咯。哦，係啊。老師，你嗰啲哲學少少抽象，我哋要再消化下。我哋消化專心飲咖啡唔係好哲學啫。專心少 meditation 咁樣咯。係啊，我哋又學下嘢先。又話學下嘢先。嗱，講到學嘢，嗱，我哋嘅新人啦，葉樹欣。係樹欣。你喺網上咧都真係嗱，見到呢幾日好多新聞，好多網民討論，因為咧你多謝。俾個屏風佢，使唔使俾個屏風佢？而家可以光明正大見大家啦。你咧就飾演呢個X 小姐啦。咁啊，你拍嘅時候有冇擔心自己出嚟個效果係點嘅咧？好擔心啊！其實每播一個造型咧，我都會個心係 panic 㗎，因為即係大家都知啲衫唔嘢少㗎嘛。咁而我對自己嘅身形又真係冇乜信心嘅，咁所以我接到之前咧，我又好努力。幾多時間都好，都減一減先嘅。如果唔係，我驚觀眾唔想睇，大佬，我自己都好想睇。Emotion 老師話你咁客氣㗎，咁啊講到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啊，不如我哋又問埋阿家聰啦，好嘛？家聰你好啊，咁你裏面咧就係演一個驚驚青青嘅口窒窒啦，你做得好神似喎，啲網民話你係點樣揣摩呢個角色嘅咧？都係有賴導演同監製啦，好識講嘢啊！咁同埋其實自己有少少做功課嘅，因為我自己身邊啲朋友或者屋企人都會有時候係咁樣嘅狀況，所以我都會觀察留意下佢哋咯。哦，好嘢！嗱，咁啊，即刻問下阿師啦，因為網民都觀察咗你啦。挑釁阿方官嘅時候，嗰個眼神好犀利喎，刻意走光咁樣喎，點樣投入呢啲咁難嘅角色咧？首先好多謝大家覺得我嘅眼神好犀利啦，但係你哋有咩證據覺得我係刻意走光咧？你哋 DM 話俾我知。哦，咁啊呢個留翻網民自己、觀眾自己去判斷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問下 Crystal 啦。咁啊，Crystal 你咧就係第一次同阿 Stanley 做對手戲啦，感覺係點啊？同埋現實裡面咧，即係你會唔會咁樣即係跟得夫人咁樣車出車入咧？梗係唔會啦。現實梗唔係我揸車啦，唔係講翻方官先。讚我啦，係因為唔係佢真係好好，真係好好，同埋佢令到我好安心嘅一個對手，同埋我覺得佢真係第一日已經非常信任我手車，完全冇懷疑過，完全冇驚。OK，我中意呢個態度，亦都有少少咧二世祖嘅態度啊！我哋台咧同埋劇入邊都有二世祖㗎。咦，會唔會係的神嚟咧？係咪本職演出啊？唔係啊，我從來冇呢面出現過㗎。好多謝監製同導演啦，可以發掘到我呢一面出嚟。原來我可以做二世祖嘅爸爸，你俾心機啊！好啊，咁啊 Jason，不如你又講下。Jason，即係網民咧就覺得你咧平時就即係好斯文，拍劇好火爆喎。係，有冇回應啊？首先都係多謝導演同埋監製啦。係啊，係因為我自己都真係第一次做一個咁認真嘅角色。平時綜藝咧都係好鉗㗎嘛。咁今次就唔鉗，做 MK 仔。咁謙虛嘅，我想問下監製，係咪有句志氣碑可以送俾大家？
咩叫志氣跛啊？有個口號咁樣嘅係咪啊？哦，而家要講口號啦。係啊，你要聽我唔識噶嘛？就係而家聽你現場節目。係。而家要聽啦。係啊，Elaine姐嚟啦。聽晚8點要睇直落啦。咁今晚咧就直落之後廣告翻嚟就要睇第2到第3單元第9集嘅。好啊，咁啊節目咧話咁咪嚟到尾聲啦，我哋請埋我哋紅白兩組嘅朋友仔出嚟先。歡迎紅白組。紅白兩組嘅朋友仔係啊。係咪真係有睇 court 㗎你哋？係。今晚做完粉直落，最緊要做乜嘢啊？睇 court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我哋今晚啊8點直落 Variety， 聽晚繼續有你喎，好似。係啊，但係最緊要都係今晚繼續有啲乜嘢就係睇。